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宇晴地產嘅他寶，今日帶大家睇嘅樓盤就係喺我公司嘅對面豐匯啦。我哋而家可以即刻去望下啦。咁我哋上到嚟平台呢度咧，就分翻座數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座嘅轉 lift 大堂。今日帶大家睇呢個單位咧，係一座嘅低層 C 單位，實用面積745尺，3房套廁連工人房嘅。咁一入屋咧就見到下廁喺呢一邊啦。好，我哋而家望一望廚房呢一邊嘅。咁咧廚房咧呢度好實用啦。咁你睇到咧呢一邊咧就係一個煮飯區啦。咁然後呢邊咧就係備菜區嘅。咁然後呢度有道門啦。咁我哋一入嚟咧就睇到呢個係一個工人房啦，可以做雜物室又得嘅。然後出邊呢度都有一個咧工作平台嘅。咁平日又可以擺下啲雜物啊、晾衫都可以嘅。然後我哋而家望一望咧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咁佢呢度咧擺6x6嘅床，完全冇問題。跟住呢一度咧，亦都可以兩邊啦，呢邊擺衣櫃或者呢邊擺衣櫃又得。咁啊，再配備一個床頭嘅鏡櫃又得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睇埋佢呢個套廁。然後咧，佢兩個客房咧就會喺翻右手邊呢度。跟住咧，我哋望一望廳呢一邊咯喎，因為呢個單位咧佢係向東南啦，咁然後咧就有個大露台，望出嚟咧係非常方便啦。咁我哋咧望翻下邊咧，其實荔枝角道本身咧都有好多巴士啊、小巴嘅路線咧去出去唔同嘅地方啦。咁啊前邊咧亦都有一個北河街嘅街市，咁本身嚟講咧衣食住行嘅配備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，歡迎聯絡我宇晴地產他寶，下次見，拜拜。